會到呢個爆炸猛狗，係啦，爆炸猛男帶住對爆炸猛狗。我哋聽個名都知犀利，究竟點樣爆炸法咧？好啦，因為咧個隊形都好犀利啊。咁爆炸猛男咧，介紹下佢哋出場。總共有幾多個成員啊？爆炸猛狗4個型男，4個型男添啦，分別係跟住一種嚟嘅咧。係啦，4個型男加4隻。阿 Pen 可以介紹下陣間嗰4隻狗嘅名啊？好啊，好。唔該晒 Pen。咁佢哋爆炸猛男咧，其中咧有2位咧係做義工㗎，咁啊專去啲流浪狗場幫佢哋收葺下啦，同埋咧如果有啲人捐助啲狗糧咧，就拎去嗰啲地方㗎。所以今日嘅表演咧，佢哋大會咧亦都贊助咗我哋啲狗糧，亦都係全數捐去嗰個地方㗎。好，多謝晒。咁介紹出場啦 ，Jackie 黃夏慧大家認識啦，跟住咧就係阿斌仔同埋長嫂，長嫂都嚟埋嘅。跟住咧就係阿積同埋盧海鵬，最後咧就係阿詩同埋8兩金。長嫂8兩金。我哋先咧就係左腳隨行，係冇繩嘅，正眼咧就係望住個主人㗎要。咁地上有啲阿 Tony 其實咧比較難啲，因為冇繩隨行，仲要貼住個身嘅話咧，好似我服從性一定要好高。仲要我哋個台咧，今日比較細少少啦。啊，跟住咧就係表演遙遠控制，佢哋先會叫啲狗咧就係 sit 咗喺台邊啦，主人就行過啲狗嘅對面。等佢哋做明先。咁咧，因為台上面有好多其他嘅狗嘅味道，所以可能有少少分咗心，但係唔緊要㗎，係啦。但係絕對都唔會影響佢哋嘅表演嘅水準嘅喎。可能同個狗女咁水。係啦。好正啊！嗰個係咪叫盧海鵬？白色嘅拉布拉多係盧海鵬，黑色嘅拉布拉多係8兩金。係啊，8兩金，8兩金比較好奇啲啊。係啦，唐狗咧就係叫啦，呢個遙控制咧就先咧叫佢哋企起身。好，而家好似咧搜索緊啲嘢咁。其實咧係因為個台上邊咧好多雌性嘅狗嘅味道啊，所以佢哋好開心。可能睇下邊個靚女啊咁嘅。邊間落去後前打先佢哋。係啦。哦，係啦，之前咧有呢個。跟住埋到主人身邊咧，就會叫翻佢哋去翻主人嘅左邊坐低。好，遙遙控制啦，哇，好犀利啊！跟住就咧係單嘅 motion 咧，即係主人同狗行下咧，隻狗要叫佢突然間坐低，主人就繼續行咗去對面。嗰個狗女一定好吸引我覺得。呢個好靚嘅狗。主人翻返轉頭咧，唔係經過佢嘅右邊，佢都唔喐得。到經過佢狗嘅右邊，佢先至可以。哇！啲掌聲，哇，犀利啊！呢個就係加連motion，而家一個服從嘅動作嚟嘅。乜嘢黃夏慧咧，完全唔會理地下嗰啲味道嘅。集體嘅花式啊，穿腳花，專業啊！哇！4個猛男穿腳花，哇！一個咁細台裏邊表演就好犀利啊！等佢哋擺好陣先。我哋猛男有個隊形嘅。集體嘅打橫行，集體嘅打橫行，我4隻狗一齊打橫行㗎。倒後行。哇！呢個好高難度啊，打橫行跟住倒後行喎。跟住咧，佢就會移翻喺台前嗰度啦，就準備咧係爬行嘅。但係阿 Connie 帶佢打咗嘅喎，可以爬喺度爬喎。但係做高難度嘅動作，佢哋4個一定冇嘅。俾啲掌聲佢哋啦！我哋今日覺得佢哋係一個叛軍，所以我哋要打死佢。集體中槍死，8兩金身
點樣叫連環三跳咧？連環三跳咧，即係又要跳腳啦、跳手圈啦，同埋跳背嘅。咦，即係符合翻我哋08年奧運會。係啦，係連續